今日係大年初三，六兒同啲影友入完馬場，行咗個馬年大運，嚟咗大圍呢間酒家同我拜年，梗係潮歌吹水篇又嚟吹下啦。Hello， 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日係年初三。初三。係啦，今日年初三呢，就我哋嘅非常之受歡迎嘅大亞灣首席模特兒，首席啊六兒呢，就同埋佢嗰位朋友，男性嘅朋友，我簡稱呢係男朋友啦嚇，阿成哥姓段嘅，犀利啦，段王爺嘅後裔啊，武功蓋世，佢1米幾話？1米8啊？1米9嘅佢，好勁㗎，好高㗎，所以呢，有任何人欺負，包括我阿小六呢。佢必定幫個小六出頭，係正常嘅。睇睇佢幾好過1米9啊，好勁啊！真係我梗係同佢咁樣講嘢，我要好啦。咁咧就今日我哋咧就係呢一圍台咧食飯咧，就喺個位置喺大圍嘅一間叫月軒，唔係 sorry 係月軒。咁啊而係呢間食店咧都頗出名嘅隱世嘅食店嚟嘅。我哋食過好多次㗎啦。亦都係曾經拍攝咧，就同香港啲港模都曾經嚟食過，咁係唔錯嘅，真係唔錯嘅。咁我哋今日咧係總數連埋阿陸賢咧有7位呢個台，嗱，仲有呢一位咧就小文哥啦嚇，係人都識佢㗎啦。仲有一位我哋嘅師兄啊呢個師兄嗱，可能望唔到佢嘅鏡頭，可能轉唔到 Alan。仲有 Raymond， 仲有段王爺嘅第 X 時代嘅後代成哥，好啦，咁啊講翻咧，就今日咧就都係天公造美嘅，天氣非常之好。咁就我咧同埋 Alan 哥咧啱先到場嘅啫，因為咧今日六兒咧佢入去馬場發新年財，俾佢發咗頭一注啊新年財喎，咁啊〜贏咗錢啦嚇，咁啊後邊啲係冇贏咧，就係我都唔太清楚。不過咧，阿小文哥咧就真係發咗新年財喎，贏咗錢喎你嚇，幾廿蚊啫嘛。哎呀，不在乎銀碼多少啊，總言之就係賺咗個口袋有錢進帳，咁就係啦，咁就。今日都算開心嘅，咁啊我哋今日咧都係點咗幾多餸，嗰啲餸咧，佢啲間啲人真係做得好嘅，即係我食過啊嘛，因為所以你哋他日有時間嚟咧，不妨係嚟呢度食。佢哋係唔係就間店咧，喺大圍火車站行過嚟就係㗎啦，叫做月軒。軒咧就軒轅黃特嘅軒，你哋可以查上網會見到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咗先，因為驚覺得太多嗰啲嘢凍咗嗱，你嗰啲雞嚟都係幾靚，咪住先，咪住係點樣咩講？啊係喎，喂，唔係佢先，佢講咗先嚟。我講係講咩嘢？祝大家新年快樂，初三快樂，非常之好。OK， 好，馬年大吉，祝大家行大運，發大財。嗱，美中不足咧，我哋同阿陸兒入馬場，同埋阿小文、阿潮哥寧願喺屋企拗都唔肯嚟喎，你哋點睇啊？我哋食嘢啦嚇，我哋新年快樂啦啊！今日我冇份去發財冇份發財啫，你都有冇掘到財，影到靚相都有收穫，係啦，好靚女，係啦，開心事嚟嘅，兩句。贏咗幾廿蚊啫，不過都係叫做發新年財，祝大家今年都發多啲新年財，影多啲靚相。好，咁樣我哋食飯先，你睇又有餸嚟啦嚇，食飯先。拜拜。新年快樂，馬年行大運。